小朋友放假真係好懶得煮飯，一日3餐煮到頭都暈。今晚就簡單啲煮個開瓶油飯嚟食。出嚟屋企門口摘啲四季豆先。今晚嘅油飯我用四季豆嚟代替菜果，主要係我2個仔唔中意食菜果。你哋知唔知菜果係乜嘢啊？我哋開瓶叫呢個叫菜果，唔知其他地方叫佢做咩呢？摘返嚟嘅四季豆將頭頭尾尾搣咗先，洗乾淨啲四季豆之後，將佢切成一粒粒。隔離屋隻傻狗走咗過嚟，唔識返返去，佢嘅主人爬過嚟之後將佢帶走。油飯嘅材料有四季豆、提前醃好嘅牛肉、蝦米、瑤柱同埋臘腸，少少蒜蓉。首先我哋炒香啲臘腸先，炒到佢少少變顏色，就將啲蝦米、瑤柱倒入去，將瑤柱蝦米嘅香味炒出嚟。咁而家我哋將佢拔出嚟先，然之後我哋就炒啲牛肉，牛肉炒到變色之後，我哋放啲蒜蓉落去，兜幾下之後，我哋就加入四季豆，將啲四季豆炒熟。呢個時候就加入糖同埋蠔油，將佢炒均勻。最後將啲瑤柱蝦米臘腸倒返入去，加少少豉油撈勻佢就搞掂。咁而家將炒好嘅餸倒入去啲飯度，簡單又好味嘅開瓶油飯煮好啦，蛋白質、維生素、碳水全部都齊晒。